海岸贡献。2601，9鐘出冊啦，出嚟！快啲着翻件衫啦 ！Yes, madam， 我係香港皇家警察張啟華，棒棒！好叻咩？我係皇家警察嘅阿媽，爸爸。哎呀，唔同你玩啦，唔好嚟靜啲，食早餐。媽，坐。坐。多謝謝，睇落啲啊，睇落啲啊！我冤枉㗎！我冤枉㗎！冤枉啊！睇落啲啊！阿華，阿華，阿仔啊！阿華，阿仔啊！媽。
舒服晒。你就好啦，今晚守 office 咁嘆，我就慘啦，咁大地方啊，有排巡啊。切，呢啲叫做同人唔同命，係咁依兜個圈，上嚟飲杯咖啡啊！好，你煲定水先啦。邊個？咩事啊？唉，我聽到咣一聲，仲以為行雷啊，點知行出去睇下啦，就見到個大貨櫃砸死咗豬頭啦！唉，真係恐怖啊！你講啦。死者3年前咧警戒退落嚟，喺我哋貨櫃碼頭做嘢，工作表現唔錯㗎，個人都好老實㗎。咩料啊，大哥？個個都做餐死嘅，你而家就翻嚟，唔使做啊？呢鑊掂梗啊！咩點解啊？唉，今朝喺覺瞓醒啊，忽然間俾個度到嚟絕橋。絕橋，你梗係死得不得頂啦！我真係度通咗啊！嗱，你而家俾3000蚊我，10日之內我擔保同你賺3萬翻嚟。食屎啦！又想度水，冇得傾啊！喂，阿青，喂，彭哥，喂，咩料啊嚇？心情好唔好啊？有個伙計慣低咗啊，仲喺度9唔搭八。哇，邊個伙計啊？咁緊張，俾我睇下。朱志成39歲啊！咦？點咩啊？朱志成呢條友，佢俾人懟冧咗啊？唔通係自殺啊？你識佢咩？我識佢，7、8年前喺油麻地一齊守過啊嘛。唉，堅叔，唉，堅叔，哇！你終於都翻嚟啦！嚟，我冇錢喺身噶喎。唉，唔好講錢啦。如果今晚個場夜晚中咗啊，我連本帶利還翻晒俾你啊！唔使啦，你還翻本俾我，我已經多謝。唔好講啲傷感情嘅嘢好唔好？彭哥今日拉起手嘢，我哋幫佢度下啦。堅叔，你識唔識佢啊？食豬頭炳啊，舊伙計嚟嘅。幾年前雪哥佬請佢傾下，咁跟住就自己打主啊。咁你知唔知佢住喺邊度啊？我唔知佢住喺邊㗎。Morning Sir，沈 Sir， Morning，咩事啊？雷大勇咧，唔知喎。哦，我翻嚟成朝㗎啦，都未見過佢。叫佢查單眼華嗰單 case，佢就人影都唔見。我諗梗係去咗大戰魔鬼黨啦。我睇咧，佢梗係路見不平，拔槍相助啦。可能啊喺阿富汗打仗咧。呢條死契弟啊，應該做嘅嘢佢就唔做，唔應該做嘅嘢佢就件件插手。佢當正自己係 Rambo 啊！ Rambo，除非佢就唔好揩鑊，如果唔係佢就有排衰啊！你哋即刻 call 條死契弟翻嚟見我。 Yes sir。呢班爛壇，後人唔喺度就狂督人背脊啊！講到做嘢啊，你哋拍馬都追唔到阿勇啦。咁咪係咯，如果佢唔係 under 肥佬嬸啊，晨早就炸咗職啦。唔好同佢哋咁多你啊！睬佢哋啲生臭狐。傻。早晨。早晨，入嚟，葉 Sir，咩事啊？呢份係琴日嗰單 case 嘅報告。哦，唔該。沈 Sir，葉啊？你個頭馬咧？邊個啊？雷大勇啊！哦，阿勇啊，佢由前日開始一路踩嗰單胡椒粉，仲未停過。胡椒，你叫佢吔招啦！應該做嘅又唔做，唔應該做嘅做到足。
胡椒粉由 NBA 去查，叫佢唔好踩過界添啊！嗱，佢係你嘅頭馬，佢搞唔掂單亞華單嘢咧，你係咩梗上身嘅啊？馬叉法。我夫佬啊，贏得住啊！阿婆啊，你識唔識玩13張㗎？係啊，蛇食俘虜㗎嘛。係啊，蛇食俘虜㗎。咩？係啊，蛇食俘虜㗎。係啊。喂，仆街，做嘢又唔嚟，人工多過我哋，吞撲啊嘛！做咩？驚人哋唔知你哋差佬啊？收咪？葉 Sir，嗰條友咪叫田雞咯，係 Rambo 條針嚟嘅。過去睇下。田生，田雞，我哋係 CID，有嘢要問你。單眼華去咗邊度？快啲講！邊個單眼話？即係快啲講啊！我真係唔知啊！唔知。你咁大聲，你想我死咩？哎呀，Sir 啊，你做乜嘢喎？我有嘢你就逗我翻去咯，我最多跟你哋行啫。你哋咁大聲啊，會嚇親啲街坊噶嘛？哎呀，哎呀，你冚家產啊！你咁大我，我問你乜嘢你係講乜嘢？單眼華去咗邊度？如果你點我咧，我就罵你啊！單眼佬嗰度啊！你仲敢點我？嚇！過嚟啊！埋嚟啊！埋嚟啊！埋嚟啦嘛！你真當當，好嘅唔嘅嘅就片隻木乃伊。我哋個個都望佢做嘢。哎呀！我一槍打翻佢㗎！你驚咩啫？佢啲山冇子彈㗎啦，我數過㗎啦。哎呀，冇錯啊！哎呀，呢個仆街啊，用支空槍指就係想。哎呀，你話支槍冇子彈嘅，你想害死我咩？哎呀，你個仆街啊！你梗係變態啊你！你想我死咩？我同你無仇無怨啊！
喂，睇下你個翁公子啊，真係到晒癲啊！人生得意須盡歡，此時不癲待何時啊？何律師啊，諗唔到你喺法庭嗰度咁嚴肅，一行出法庭就好似由青山出嚟咁嘅。你哋玩波應該要小心波。係。唉，Lisa，你當我隱形啊？哎呀，傑哥，你唔好玩我啦！你想我俾老闆炒魷魚咩？你想點啊？我想同你猜兩拳啊！啊，你唔夠我猜噶喎。猜過自知。係啊，如果今日唔係得你啊，我諗我而家瞓咗喺度冚咗國旗啊！你想我點樣報答你？好簡單啫，一係以身相許，一係飲咗呢杯，嚟啊飲啊！ 係啊，咁就係噶嘛，嚟飲埋佢。唉，好啦好啦，喂，夠啦！你啊真係好有料嘅，但係你成日啄住肥嬸嗰下弊咧。肥嬸，你唔好再提佢啊！提佢把幾火啊，盞刺激我飲多兩杯。你知唔知啊？嗰隻老狐狸啊，仲搞到咁乜？如果俾我刮到佢啲料，我實要 ICAC 督佢啊！我放佢都唔生。你成日同佢頂頸，咪盞搏衰自己冇得玩。搏衰咪搏衰咯！我份人咧就乜都識，就係唔識柴。我寧願潑多兩杯，仲過癮啦！嚟啊，飲啊！黑芝麻，黑芝麻，黑芝麻，白芝麻，哇！黑芝麻，白芝麻，白芝麻。誒，輸咗飲啊飲啊！唔好罰我飲啊，不如罰我自摸啦，自摸。你哋好衰㗎，揾我笨㗎。如果我輸咗啊，咁我好蝕仔，我唔玩啊。唉，唔好走。真點可以唔玩㗎？唔會無毒啊嘛，最多你輸咗，唔使你自摸。咁啊，好啦。嚟啦，嗱，準備啊，黑芝麻，白芝麻，哇！誒，你位翁公子越嚟越過分喎。白芝麻，白芝麻。我輸咗咪我飲啦。唉，冇人叫你輸咗飲啊！我都唔使你自摸，我摸你啊！你唔好咁過分啊！唔記得咗你添，我陣先摸你啊！唔好咁啦。咦？啲酒咁快飲晒㗎？Lisa，去攞個支嚟啊！好啊。唉，Lisa，咪住，攞我嗰支私伙嘢出嚟啊嘛！哇，好啊！哇，阿傑，連法國領事送俾你支酒攞埋出嚟啊！你打算不醉無歸咧？話知佢死啊！喂，好啦，夠啦！兩條馬騮佬猛咁喺度飲酒，人哋以為我哋搞基添啊！你驚人哋當我哋搞基啊嘛？唉，Lisa，喂，哦，Lisa，係你啊！嗱，我介紹個朋友俾你識。好啊！葉公子。哎唷，原來你就係葉公子啊！葉公子你好嘛好勁噶！係咩？唉，聽住啊！一陣啲酒嚟到咧，個個都要猜贏先有得飲啊！咁我唔識猜咪冇得飲。哇，咁支酒攞咁耐㗎大小一呀，小八哥，兩口甜甜的那麼大大個。呢首俾兩條麻甩佬纏住。四個角啊，該誰喝啊？不回首啊，該你喝啊！我喝酒從來不囉嗦。喂，今晚啲台灣妹猜得咁渣㗎，係咪專登讓我呢？因為今晚心情特別靚，想握手飲啊呢？有你陪我，我心情當然靚啦。不過你今晚唔使陪我啊，陪阿葉公子啊，好嘛？哎呀，你好衰㗎！唔好做啦，咁急做老母啫。我啖先，嘴啖啦。你咧冇樣好㗎。派管 call 我翻去先。喂，我翻去睇下咩事先啊！你唔好走啦，使乜咁急走啫？唔得啊，可能有大鑊嘢揾我咧。嗱，有啲茶陪你咪得咯，唔好再飲啦，實醉㗎。拜拜 ，Lisa，佢好勁㗎。哎呀，葉公子，原來你講嘢都咁衰嘅。拜拜。嚟，我哋再飲過啊。你坐陣先咯，我翻去啊嚇。唔好攞走。會樽酒係人哋嘅，唔好飲咗咪俾咁翻錢佢咯，使死咩？嚟，攞翻嚟啊！咪先嘅問題。
俾翻錢佢咪得咯，幾千巴閉啫，攞嚟啦，攞嚟唔好爭喎，放手啦！攞嚟我一啖飲晒佢，攞嚟啦，唔好爭啦，唔好爭，攞嚟。哦，哎呀，係咪咧？係咪咧？哎呀，俾你打兩樽走啦！咩啫？賠翻俾佢咪得咯。兄仔，我忍咗好耐咯喎。咩事兄弟？喂，你打人我老細支酒啊！咪賠翻俾佢咯。你點賠啊？法官領書送㗎，仆街！喂，好兄弟，你好口臭啊！你同我醒定啲啊！大我啊！啊咩啊？咪喐啊！仆街！誒，有事慢慢講。我係翁先生嘅私人律師。律師，啱啦！我而家要告佢襲警。我告你非禮啊！係啊，我親眼見到嘅。你再講我連你都告埋。誒，唔該你放低支槍。身為差人，你唔會連最基本嘅法律都唔識啩？勇哥，你當係俾面我啦，你唔好害我俾經理鬧啊！求下你啦，你唔好咁樣啊！你阿叔我今日心情靚，如果唔係啊，你班爛攤有排數啊！話你知，你冇得逞，我實玩到你份差都冇得撈。哎呀，笑乜鬼得你啊！你仲咁講係嘛？下次啊，我見你一鑊揼你一鑊，你個仆街同我醒定啲啊！跟住你啊！你老母啊！點解每次飲酒都要鬧事啫？小兒科嚟啫。阿健，我哋繼續飲。好。搞全死仆街達到我，遲早死嘅啫。我走先啦。原本都幾開心嘅，而家搞成咁樣，真係唔好意思啊！我同你一齊走啊！你仲唔過嚟搞全晒個 party？唔好意思，我送你走啊！喂，你哋等我一陣，我即刻翻嚟噶啦。嚟，行啦。拜拜。而家仲早啫，你唔使送我啦，我自己翻去得噶啦。好啦，咁你自己叫個的士翻去啦。我第日至打電話俾你。我又去 FIFA。好，拜拜。好。阿健啊！阿健啊！喂，唔好嚟睇啊！你啊，你好講住啊！好講住啊！阿健嗰啲啊，唔該，有啲。唔該，唔好走住啊！有啲，阿健啊，冷靜啲啦，唔好咁啦。唔該。阿健啊！喂，你記唔記到㗎？兇手個樣啊，究竟係點㗎？一定係佢殺嘅，一定係佢殺
頭先喺 launch，死者同一個自稱係警察嘅男人嗌交，後來個男人仲掹槍添。佢到底係邊個啊？佢係我哋熟客嚟嘅，個個都叫佢做勇哥㗎。勇哥，咁你哋有冇見到佢殺人啊？死者係我嘅朋友，佢頭先送我出門口，我行咗幾步，突然間聽到槍聲，擰轉頭一睇佢已經喺地下啦，工長開車走咗，車牌係 B45644。B45644。Rambo？咩話？雷大勇殺咗人？係啊。即刻通電同我刮佢翻嚟。 Yes sir。各巡邏單位注意，現在通緝一名中國籍男子雷大勇，佢涉嫌與一宗謀殺案有關，疑犯係現役警員，身上有槍，請以危險人物處理。喂，咩話？唔係呀嘛？我啱同佢分手。好啊，我即刻翻嚟。喂！哎呀，你做咩喂？你拘捕啊？嚇！你中意玩啊嘛？哎呀！再喐我開槍啊！你哋想點啊？你涉嫌謀殺，我而家拘捕你。拘捕我？你哋憑咩拘捕我啊？話我謀殺，你哋冚唪唥傻咗啊！邊個啊？家產你夠姜喐我？呢鑊輪到我啦！唔係啊！做咩啊？嚇！叫你拉人唔係打人啊！唔係啊，係佢打我，唔係我打佢啊！交俾我得啦。喂，究竟咩料啊？尋晚嗰間 lodge 門口發生槍殺案，有目擊證人指證係你做嘅。你哋搞乜鬼啊？我支槍都未喐過。點會咁㗎？上車翻差館。Yes sir。Yes sir。關於呢單 case， 我暫時冇咩向你哋發表。不過你哋要記住，法律永遠係公正嘅，係嘛？聽講呢件案嘅疑兇係一位警務人員喎，係嘛？有咁嘅謠傳咩？佢哋嚟啦！我又未聽過喎。唔好俾啲記者影相。唔該唔該，借過啊，唔該，唔該借咩？唔好影相，唔好影相啊！OK， 唔好俾佢哋上嚟啊 Yes sir。唔好再嚟啦，唔好再嚟啦！
冇錯，係佢啊，我認得佢。咪坐低。用住把聲，用咩聲？冇嘢嘅，坐啊。算啦，建叔，冇問。貴啊！雷大勇，你有冇搞錯啊？搞得咁大鑊嘅嘢，沈 Sir， 唔係我做嘅，唔係你做嘅，我做噶。你呢世都唔使責噶啦，都咪搞得咁大鑊嘅嘢嚟衰俾我睇啊！冚家產。沈 Sir， 呢條炮咧就係佢噶啦，曾經響過幾飛嚟噶啦。呢鑊你衰梗啦，就算你好飛啊，都飛唔甩啦。借酒行兇，誒，仲有啊，我仲要告佢2條罪，拒捕同埋襲警。你係都要打飛我哋烏紗，你就滿意噶啦。阿鵬，同我攞份課文。 Yes sir。阿青，攞條炮驗下，如果子彈吻合嘅，你係死梗噶啦，掟佢落倉。Yes sir。沈 Sir， 唔使講，呢鑊嘢我救佢唔到。阿勇，你到底搞咩啊？話你知，我冇殺過人。你冇殺人，死者中咗3槍，而你支手槍冇咗3粒子彈，你點解釋啊？當時我醉到啤啤呼咁啊，我點知啫？你飲醉咗，梗係咩都唔知啦。你黐線㗎，係咪連你都唔信我先？我唔係唔信你啊，你叫我點信你啊？喂，起身啊！坐得咁舒服啊！跟我出去錄口供啊！係啊！錄咩口供啊？頭先咪錄咗咯。哎呀，阿 Sir， 頭先係頭先嘅事啊！係啦，而家係沈 Sir 叫我哋嚟同佢錄口供啊！如果你係唔中意嘅，我哋咪話俾沈 Sir 聽啦。冇錯啦。啊！雙重保險安全啲啊！我叫你打我啊！本來一早就可以翻屋企瞓覺嘅，唉，我真係唔明點解你要殺人？哎呀，唔殺人喎，咁政府養我哋做咩啊？個犯叫做咩名啊？聽唔到啊？阿 Sir 問你嘢啊？聽到未啊？嗯，大勇，你而家我冇食飯啊！阿 Sir 聽唔到啊！大聲啲！雷大勇，唉，你搞到我發火啦！自己人嘛，勇哥唔好嬲下，飲杯茶先啦。係啦，飲杯茶啦嚟啊！哇！哎呀，哇！哎，對唔住，哎呀，有冇搞錯啊？搞到勇哥一副都係，哇！勇哥賴尿啊！哎呀，唔好意思啊，哎，同你抹翻。哎呀，唔好意思，對唔住，對唔住喂，無仔一定去打。好，你個仆街整污糟我件衫。
快追啊！快走！周貴啊！有冇搞錯啊？拉小翻條掹槍！啊！貴啊！貴啊！貴啊！我唔係鬼，我都係走鬼啫。 Yes sir. 日日都係你啦 Sorry sir. 搞呢搞路。 I know sir. 我話你向沈 Sir 解釋添喎。 Sorry sir. 又關我事。 Goodbye sir. 大家有分啊嘛。仆街 Sir！你班冚家鏟點解會閪鑊咁大鑊嘅？ Sorry Sir。鎖咗個人喺臭架，口供攞晒，只係等上級交差啫，咁都可以俾人走得甩嘅？哦，你兩個都有份㗎。阿青，你即刻同我收聲！鑊鑊都係你條衰仔帶頭喺度搞屎棍！沈 Sir 唔關我事㗎，我咩話？如果你拉唔到佢翻嚟啊，你班冚家鏟啊，齊齊打包！記得 fuck out 到 here！ Yes sir。Yes sir。都唔關佢哋嘅事。係啦。我嚟衰啫嘛。你兩個仆街仔啊！我得我孭晒，阿葉，沈 Sir，阿勇啊教咗腳，你見到佢，我睇你唔會徇私放佢嘅，梗係唔會啦。唔會最好啦。但係阿勇冇理由走嘅，心唔開就唔會教腳。我睇唔一定啊。沈 Sir 咩事啊？由而家開始，你哋幾個24小時跟住阿葉，有咩消息就即刻 call 我。Yes sir。Yes sir。 4, 5, 6, 7, 8. Up, down, up, down, up, down. 6, 7, 8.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好啦，夠鐘啦。成身都汗啦，我要沖涼好攰啊！我啲衫都跟唔。你點啊？冇事。唔好咁唔開心啦。嗱，你翻去唞下先啦。呢度啲嘢我搞掂得噶啦。喂，仲未走啊？走啦，拜拜，拜拜。你唔係俾差人拉咗嘅咩？你嚟做乜嘢啊？你點解要害我？我害過你咩？定係有人俾錢你叫你咁做？嚇！我警告你啊！呢度係私人嘅地方，有咩事上法庭解釋啦。如果你再唔走嘅話，我就報警拉你。
有槍你就惡啫，冇槍你點惡啊？咪以為你係兩我唔敢打你。好，以後陪你玩啊！死八婆，我話你知啊，你唔好再嚟啊，唔係我還手噶。哇！咩事啊？喂，咩事啊？做乜搞成咁啊？冇事，我哋練緊拳啫。練拳會打爛晒啲嘢嘅咩？有冇搞錯啊？走啦！走啦！唉，死八婆，我話你知，我冇殺人。正哥，做咗跟尾狗啊！好耐冇見啊，係咁先。喂，我刮咗你好耐啦喎！我揾你揾得好辛苦啊！我叫人周圍咁揾你啊，我揾你幾乎揾到嘔白泡咁滯啊！就我個綠皮嘢，幾時玩啊？我本來有你 call 機 number 噶，好衰唔知上個月咧跌咗本電話簿啊！而家撞到啦，可以還啦！唉，仲好講添，上個禮拜六啊，我本來捧咗啲 cash 去你屋企還俾你嘅，好衰唔衰咧？你係住喺沙田，我經過馬場輸鬼晒啦！家產你仲咁玩我？大佬，我點解玩你啊？差佬我都照平，冇錢還就翻去叫你老婆出嚟擺。咁點得㗎？咁借你支炮用啊？咁都唔得啫。咁咪還錢啦！喂，阿清，發生咩事啊？唉，葉 Sir，冇事發生啊，唔使到扮嘢啦，阿 Sir，佢跟咗你幾條街嘅咧。葉 Sir，冇啲咁嘅事。你唔使解釋。呢次大鑊，我俾你害死我啦！死你啊媽！還錢！我冇錢還。喂，阿晶翻嚟未？你唔係沈 Sir，你唔係叫佢跟嗰個人嘅？咁個人咧？唔知噃。喂，阿晶，你過嚟。係，沈 Sir。係。沈 Sir 揾你啊！沈 Sir。究竟係你跟佢，抑或佢跟你啊？哎呀，梗係我跟佢啦！點知跟下咧，我撞到個老友啊！佢同我借錢啊！你知道我份人係最講義氣，我唔中意托人手踭噶嘛，係咪？你唔好講咁多廢話，hold住佢收條料翻嚟。係，我知。沈 Sir，有啲嘢同你研究下。有咩啊？又想度水啊？唔係我想度水啊！咁係邊個啊？唔係我想借錢啊，係我老友咋？如果今次唔幫佢咧，佢會死梗啊！佢死關你咩事啊？沈 Sir，我以前都幫你唔少啦，你今次幫翻我啊，咁都唔得？你又講以前俾錢佢先，你貓怪咁嘈啊！而家風頭火勢，唔好再同我提度水嘅嘢，攔出去！
阿 Sir 隻孖葉好緊啊！入去啦，咁多口水。冇事啊，冇事。咦，阿青，你面色好曳喎。鞋口鞋面啊咧，做咩？冷淡嚟做頸噶啦。求下你想辦法救下我啦！係容易啦，用檀香木浸水沖涼啦，7749日就好噶啦。7749日我醒幾次都得啦。而家最緊咧係借10萬俾我還賭債喎。哎呀，青，唔好咁難賭啦！你睇豬頭以前因為輸咗錢，周圍同人借錢，拉咩俾 ICAC 啊周咗佢，而家死無全屍啦。堅叔啊，你係借，唔借算啦，講咁多做咩嘢啫？呢啲麻煩係咪你哋寫㗎？阿龍啊，單 case 你搞掂佢啦喎。建叔，同呢種人講嘢係嘥氣啦，慳返啲啦。啊，真係巧啊！豬頭啊俾人懟冧咗，阿勇啊出咗事。豬頭同阿勇幾時喺埋一齊㗎？一齊手遊整區㗎咯。係咩？唉，10年前一齊，10年後一齊玩完。哼，真係奇。堅叔，乜豬頭同阿勇一齊守過㗎？係啊，幾耐嘅事啊？10年前咯。傾下啦。咩部門啊？環頭掃毒。做咗幾多年？2年左右啦。佢兩個有冇破過咩大 case 啊？唉，咁耐以前嘅嘢我點記得喎？你唔好將我審犯咁審啦，我又唔係電腦。電腦？係啊，電腦啊，唔該晒。對唔住。喂，我睇下。哇，係雷大勇，呢10幾年都捉唔少人嘅。咁朱志成呢？朱志成，等我睇睇。呢條友打包好耐啦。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查下佢哋以前做過咩 case？嗯，我睇下。點啊？有冇？冇啊！真係唔好意思，幫唔到你。唔該晒，唔使客氣。哎，葉 Sir，有啊有，我搞錯咗。張啟華，以前都伙計嚟喎。係佢。咦？啱啱出冊1個月啫喎。一定係佢。對唔住，唔該俾份資料我。好啊。哇！對唔住啊，唔緊要，冇撞親你啊嘛，唔好意思啊。唔緊要。有來。沈 Sir 啊，葉 Sir 頭先去過檔案部，又去過電腦室嚟，攞咗料之後咧，都唔知幾開心，即刻翻入房啊！係啊，最近我哋都未見佢笑過嘅。今日啊，笑到見牙唔見眼啊！係啊。跟我嚟。Yes sir。正話葉 Sir 攞咗啲咩資料去？唔知啊。阿青啊，記唔記得邊個叫張啟華？啊？張啟華？哦，大概喺10年前呢，我喺掃毒組跟你嘅時候啊，咪有個幫犯成日踢爆我哋啲嘢嘅，我哋而家咪張啟華啦。喂，沈 Sir，你唔記得咗啊？我真係你安排捉咗佢噶嘛？息事，靚仔唔使扮嘢啦，你身有屎啊！伙計唔使查。陸青，打開清理箱。嗱，你睇住我抄。
解要拘捕你？有咩說話留翻上蓋至講。你哋嚇埋我！你嚇埋我！即刻同我起張啟華嘅地址。 Yes sir。阿勇，今次你有救。你睇下，邊個嚟？認唔認得佢？呢條友10年前俾你同豬頭拉過，到上個月先出冊，跟住豬頭俾人冧咗啦。你話嗰單嘢會唔會係佢做嘅？有可能。仲有啊，嗰條女都有蠱惑。總之呢鑊嘢咧，我話水洗都唔清，除非佢改口供。你搵個地方，暫時匿埋，我哋遲早會幫你刮到個真兇出嚟嘅。嗱，呢啲錢攞去使。唔使啦，我仲有錢。唔好咁啦，我借俾你㗎咋，唔還呢起釘㗎。啊？唔使喎，我仲有錢使。咪咁婆媽啦，嚟。知啦知啦，啊一定一定。早晨老細，即刻嚟啊！係你等陣，係馬上送到，係。啊，你翻嚟啱啦，我去送車俾人嚇，好快就翻嚟噶啦。嗯。害我！你自己識得鹹魚抵得渴，你點解要害我？講啊！點解要害咩事啊？打劫啊！開槍啊！隊長開槍啊！我親眼見過兇手向翁生開咗3槍，你肯定嗰個人就係雷大勇？我只係睇到車牌號碼，後尾你證實架車係佢嘅。架車雖然係佢嘅，但係未必係佢本人揸。但係佢嘅身材同雷大勇好似喎。 Helen 啊，夠鐘啦，佢哋嚟晒，等你上堂啊。啊，我嚟噶啦。李小姐，翁生嘅死我哋都好難過，但係我哋一定要查清楚，如果唔係，我哋就會害咗一個無辜嘅人。根據我哋資料，雷大勇可能係俾人陷害。呢張係我卡片，上邊有我電話。如果有咩消息啊，請你即刻通知我。李小姐，你嘅口供好重要。張啟華，你害我中一槍，呢一槍我始終揾翻嚟。快啲啊！我肚餓啊！阿總我咪食嘢先啦，大把嘢食啊！你冇得飲咩？誒，大家飲杯啊！哦，好啊，飲杯先啦，飲杯。誒，Lily啊，嚟啊！你都飲杯。等等啊！有好介紹啊！睇下呢本錄影帶先。做咩啊？咁緊張？係啊。有咩睇啊？嗱，過去睇住啦咩嚟㗎？名流翁世傑被槍殺案，警方神速破案拘捕疑犯。據未證實消息話，涉嫌兇手係警務人員。實情如何？請留意6點30分嘅新聞報導。阿傑死得真係慘，一定為佢報仇。Helen，你係唯一見到殺死阿傑嗰個人，你一定要指證佢。係啊，如果唔係啊，佢死都唔眼閉啊！我諗佢未必係兇手。咩話？你有冇搞錯啊？當時你都見到佢攞槍去殺阿傑㗎啦。佢殺咗人，
梗係唔肯認㗎啦。希倫，你千祈唔好相信雷大勇佢所講嘅説話。佢走甩咗，仲翻嚟揾我，睇佢樣好似冇殺過人咁。我話你知，我冇殺人。但係，Lily，唔好喊啦，Lily。老友，我係差人，請問呢度係咪嗰個叫張啟華？張啟華，我都揾佢啊！琴日我送車俾人，叫我睇住一陣啫，聲都唔知我扔咗佢啊！而家搞到我間車房啊，烏哩單刀，唉，某個監嘅人都係靠唔住嘅，我以後都唔會再請呢種人啦。係啊，佢又犯咩事啊？冇嘢，唔該啊。唔使。勇哥啊，咩事啊？你睇清楚，有冇見過呢個人？冇啊。證明我，如果見到佢，即刻 call 我。呢個 call 嘅 number，唔好話俾任何人知。我識做啦，勇哥咁關照我又點咁呢？嚇！唔該晒。睇乜嘢啊？喂，哎呀，你唔好搭膊頭啦！你唔好煩住我啊！我今日要盡呢一步搏一搏噶啦！俾沈 Sir 知道你賭馬就有好戲睇啦，實省到立立定噶，因住啊！佢咁省我，我話俾你聽啊！如果今日俾我中咗呢一場啊，佢玩完啦！點玩完啊？點玩完啊？最好你就唔好俾我中呢場。如果俾我中咗呢一場啊，肥佬佢真係有難啊！我要佢跪喺我面前叫我契哥啊！我要佢幫我拉正啲腳趾，要佢自收幾件，實要佢死俾我睇。喂，揾邊位啊？清楚，唔好亂嚟啊！阿清，你邊個揾佢啊？白麗，話我唔喺度啊！清唔喺度啊？喺邊度？點知佢喺邊度啊？唔知喎，真係唔知佢喺邊度咧。殺死咩咁鬼我？阿清啊，你小心啲啊！唉，堅叔，唔該晒啊！阿清，電話。話我唔喺度啊！出咗去啦！喂，唔喺度喎！我話唔喺度就唔喺度啦！啊？咩話？問候我老母？我問候你老母啊！死仆街！阿清，我警告你啊！你以後唔好惹埋啲咁嘅蘇州屎翻嚟啊！係，下次唔會噶啦。嚟，整把口啊！嚟啊！嚟整下佢。阿清，跟住話。唉，你大鑊啦，想唔聽都唔得啦。沈 Sir，要撞㗎你啊！有電話揾你啊，打到嚟我個房，仲會聽 ？Sorry Sir。喂，大哥啊，你想搏我衰咩？我頭先唔喺大房啊，啱啱翻咋？你打咗嚟我條老春房度啊！而家一副都係啦。頭先我哋爭啲就拉到 Rambo 啦。係啊，
爭啲就拉唔到啦。但係啊，我哋都衰唔晒啊！頭先我哋條針啊打電話話俾我哋知啊，佢話 Rambo 喺大有商場蒲頭，點知撞唔到 Rambo，就撞到個張啟華喎。係啊，張啟華，係啊，諗都諗唔到，我哋會撞到佢㗎。我哋仲起咗張啟華嘅地址添啊！都好，跌咗個橙就執翻個吉。得，你放心啦，係啦，得，冇問題，好得。哇，好嘢喎，揾到張啟華啊，好嘢好嘢。好嘢好嘢，叫你跟人啊，俾人跟翻轉頭。嗱，下次再有電話打嚟我個房咧，咪怪我唔客氣啊！唔會噶啦，唔會噶啦。唔會啦，唔會啦，人哋兩個做嘢係叻過你，你翻鄉下耕田啊你！喂，你哋聽住，有咗張啟華嘅地址，想辦法通知阿勇，等佢哋兩兄弟聚下舊。最下舊啦。係啊係啊。你笑咩？你哋兩個以後俾啲心機做，我自然有機會俾你哋噶啦。Thank you, sir。仲唔出去？沈 Sir 啊，有件事我同你商量下嘅。又想度水係嘛？最後一次啊 ，Rambo 嗰件案，我會盡力去查噶。幾多啊？本來15萬，而家10萬。吔屎啦你！10萬。沈 Sir，你唔救我死梗㗎。你死梗啊！都仲係呢句對白，唔該你換個第二句得唔得？呢度1000蚊，要就攞去。沈 Sir，我幫你害人害10幾年啦，我真係值1000蚊。咁你認為自己值幾多錢啊？如果我賴咗嘢，你都唔掂㗎。冚家產你而家帶我啊！我唔敢帶你，我只係想你幫個忙啫。Rambo 單嘢咁麻煩，我諗你應該知道啩。如果我真係出咗事啊，衰㗎咋 Rambo， 有本事去老臉度告我。我只不過同你借啲錢啫，你居然叫我去老臉度告你，冚家產！哎呀，你個死仆街，越嚟越冇用，越嚟越博士，你再唔走我一槍打返你！哎呀，沈 Sir，你唔借就唔借啦，你唔使咁陰毒，駁穿我個頭㗎，你好嘢。你咪想我真係一槍打瓜你，你仲唔甩？呢個冚家產，你個死老龜，你忍住！阿清，呢頭做咩？沈 Sir 咯。喂，咁唔掂㗎喎，睇醫生啊！Fucking shit！肥心個仆街啊！我只係同佢借少少錢啫，佢係駁穿我個頭。你老味啊！我爺我平時好相與係好恰啊！我反起面嚟啊！我對冧佢啊！咪咁啦，算數啦。唔該。你唔使咁勞氣啊，其實佢對你都唔錯啊。你以為佢對我唔錯啦？仆街啊！有着數佢要，有我咩？佢唔係咁啊嘛？咩唔係咁啊？冚家產啊！佢都唔知做幾多陰質嘢啊！仲衰有一日咧，我將嗰啲嘢冚唪唥爆晒出嚟，睇佢毒啊定我狠啊！喂，你冇亂噏啊！咩亂噏啊？冚家產啊！直頭當我戇居噶，除咗俾人插啊，好嘢唔輪到我。揩親我咧就搵我嚟咩？真係啊，係啦。頭先我聽見沈 Sir 喺度話 Rambo 乜，佢講咩？其實嗰鑊嘢啊，係沈 Sir 先張啟華噶，點知係整到個 Rambo？停車！阿清呢鑊嘢攞嚟衰嘅，咁咪係咯，沈 Sir 我哋老頂嚟啊嘛，點都俾啲面嘅。咁咪係咯，有前途，你兩個好嘢，夠醒目，哼，唔係就好似我咁啊，成世都老散啊！入去，企入去。費事你講。你哋衰咩啊？哦，衰當街打劫啦。點解？阿 Sir，哎呦，係你啊？今次衰咩啊？衰佬啦，
嚴重傷人，仲打傷區議員啊！啊！你死啊你！好打你唔打，打傷區議員，死梗啊你！阿 Sir 啊，我真係冇打過佢，我真係冇打過佢，係佢哋打嘅啫，你救救我啦 Sir！ 你冇打？冇啊！成班友賊眉賊眼啊！冇打有人信咩？洗乾淨個8月15啦！阿 Sir 啊，我有單正料話你知啊，你幫我手，同我去上樓求下情啦！正料？堅定流啊！堅㗎，吹我話你知啊！出嚟啊！哎呦，阿 Sir 啊，大圈話咧，聽晚喺葵涌交毒品啊！貨櫃碼頭啊嘛！係啊！仆街啊！又用毒品一招嚟玩我係嘛？我話俾你聽啊，你精啲好講出嚟啊！問我拉你受把啊！唔好啊！我呢次冇點你噶啦，我真係有正料，要話俾你知㗎。好，我而家俾最後一個機會你講。我知道點樣揾到雷大勇啊！雷大勇？係啊！佢喺邊啊？唔知啊！哎呀！仲喺度玩我？嚇！唔係啊！我唔敢啊！我淨係有佢個 call 機 number 咋？call 機 number？入嚟，沈 Sir 啊，我喺度針度揾到雷大勇嘅 call 機 number 啊！真係嘅。啊！咁就真係天助我也啦！沈 Sir 啊，咁我哋點做啊？點喎？我將張啟華嘅地址通知雷大勇，費事人兩兄弟揾得咁辛苦啦嘛。絕對唔會錯㗎，係咧。田雞，好兄弟，洪門你14號啊，呢次算係我欠你嘅，係咁。田雞，好嘢喎，做得好啊！我哋都算做咗件好事啊！沈 Sir 啊，兩兄弟失散咗咁耐，都應該見下面啦。係啊，應該見面。沈 Sir 導演，雷大勇、張啟華主演，冇得彈啊！正啊！張啟華，今次你死梗。助人為快樂之本啊！今次你仲唔死？死人！喂，頭先有人見到阿清成面血喎，咩事啊？嗰條友啊，輸錢輸到冚頭埋牆，冚到頭都穿埋啊！咁阿清而家喺邊度啊？我唔知啊。你想揾阿清啊？嚇！我頭先見佢咧，揞住個頭，呱呱嘈咁啊，唔知喺度噏乜，真係索索地。係啦，我仲見佢上咗葉 Sir 架車度添啊！佢真係搭嘅。唉，呢條友仔真係麻煩。沈 Sir， 聽到啦，佢一定會將我哋啲嘢爆俾葉 Sir 知嘅喎。佢老母啊！即刻同我揾人揞住個把口。Yes sir。你要咁多子彈打劫廣督府啊？我要揾隻冤鬼，問佢攞翻條命。
冇啊！呢個世界咧，一個好人都冇嘅。哭你個臭街！你梗係盲噶啦！我話俾你聽啊，阿叔今日心情唔好啊，我想殺人啊！真係啱，我都好唔 happy， 我就嚟呢度殺人。係咪肥佬心叫你嚟噶？CID 啊，快啲開車啊！快啲！名流翁世傑被槍殺案，警方神速破案拘捕疑犯。據未證實消息話，涉嫌兇手係警。唔係佢。想走？你想死？我同你攬住一齊死！你肯定俾你捉住隻手係冇疤痕嘅？冇錯，所以我肯定個兇手唔係雷大勇。對唔住，我開門先啊。你做咩？肥佬嬸揾人斬我啊！佢揾人斬你？佢做咩斬你啊？佢逼我同佢做啲唔見得光嘅事，我唔肯，佢咪揾人斬我啦！仲有啊，佢而家點咗雷大勇去揾張啟華。咁你知唔知佢而家喺邊？我知，佢而家搏緊命，你都唔好去啊！冇咁多口水啦，帶我去啦！我攞槍啊，你都去。小心啲。哇！真係估唔到，原來你咁打得嘅。冇講咁多啦，快啲走。走咗啦，追啦！做咩？上車追啊！
擒上去啊！擒上咪走得啦！啊？點解唔走啊？死木！咪走啊！喂，佢哋係追殺你，唔係追殺我啊！你停埋一邊，俾我落車啦！仆街！你點揸車㗎？你老母啊！哦！張啟華就住喺呢度上面。喺右邊啊！喂，唔好打！起身，起身啊！唔好啊！唔好打！唔好打！唔好打！你過嚟，你講，到底成件事係點嘅？講啊！講！
做得一個勝10萬。心 Sir， 我依家過嚟得唔得啊？好，你過嚟啦。不過你小心啲啊，我會掩護你噶啦。哦。中唔中啊？打中50萬，多謝老細，仲有200萬等住你攞噶，俾心機啊！我會噶啦。成功！成功！死未到？你啲馬死晒啦！玩嘢，出嚟玩啦！雷大勇，你出嚟！我當你係隻狗咁玩咗你10幾年，夠薑出嚟同我玩下！我仲有大把子彈。你大我啊！出嚟啊！你老母！冇啊！你害咗我再10年監，連我媽死我都唔可以送佢返。出嚟！